輕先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玩具設計師同埋手辦造型師 Kenneth Tan 啊。話說早排就發現咗呢款無面超人腰帶嘅時扣盒蛋喎。係啊，我就係唔中意叫盲抽嘅，買咗翻嚟發現佢流流地，忍唔住又改裝咗一下，但係明日復明日擺咗喺度好耐又冇搞喎。點知俾 YouTube 警告我，再唔拍片呢就要炒我魷魚，咁就敷衍下佢做條假嘅開箱片，再改裝埋先。大陸公司攞正牌做嘅，6加1款隱藏版呢就係影住嗰條腰帶，後邊就寫係合金加 ABS， 仲有發光效果添。咁都係賣幾廿蚊港紙嘅啫。咁有啲鋪頭呢仲有得揀款添，咁啊睇下有冇自己心儀嘅對象啦。咁好明顯啦，我都係揀翻我嘅初戀嘅。我要初戀啦！話假開箱呢，因為我就已經開過噶啦，基本都係級索固定啦。時扣呢就跟咗個基本款嘅，但係又可能怕撈喎，又加多個好似稍為有啲設計嘅扣嘅。但其實佢俾兩個扣我都用唔到咁多噶啦，我寧願佢將啲成本放翻喺啲顏色上面，上翻足啲好過啦。睇到呢主要都係跟正面嘅花紋比較多啊，咁側跟嗰啲花紋可能因為出帽呢，咁其實都偷咗噶啦。頭頂嗰啲掣呢，基本上就係隨意創作嘅，咁就同原作就差好遠啦。後邊就創作咗啲裝飾嘅線啦，咁就應該就冇乜根據噶啦。咁啊睇睇個金屬效果啦，同埋個着燈效果先。撳一下掣呢，就閃咗幾下，然後就長着噶啦。幾廿蚊貨仔都唔期望有啲咩奇特嘅效果噶啦，咁就再撳多下就係熄嘅。質素呢，可以話中規中矩合格啦，只係略嫌呢個燈呢就太集中喺中間。拆開去睇下有咩可以搞下先。打開個蓋之後呢，就好清楚睇到呢背面就 ABS 嚟嘅，只有正面係金屬嘅啫，就用粒3W嘅餅電池。咁打開就見到個透明件啦。咁啊雖然呢右上角嗰兩粒燈仔就唔會着嘅，咁但係佢預留咗個透明位俾我改呢，咁我就覺得都幾方便。小心啲拆開佢，咁都唔想刮花件透明件嘅。好彩冇放膠水，入邊放嘅就唔係帝王石嚟嘅，係塊好簡單嘅電路板啦。咁左下角嗰塊晶片就預載咗程式嘅，再靠右上角嗰個微動按鈕連接住負極。晶片感受到低電壓信號嘅時候呢，就會控制 LED 燈着啦。咁紅色嘅 LED 燈呢，通常個電壓呢同埋電流需要都係比較低嘅，用3W供電呢都係需要用電阻去保護嘅。然後我發現左邊都有預留另一個 LED 燈接位，唔知係咪其他款嘅時候會用到啦。咁我都全部打掉重練噶啦，全部拎走晒佢先。估唔到後邊都有寫翻個角色名，而唔係齋一個編號去區分。好，度入邊有幾多位做嘢先，將個尺寸就畫翻喺紙上面，預算一下呢 LED 燈嘅位置。暫時我就安排有8粒燈嘅，用透明膠片屈一個圓形嘅膠圈，再用硬卡紙做一個薄身嘅圓錐出嚟，對接幾下呢就變咗一個8角錐體啦。用個底盤固定翻，等佢唔好走樣。喺上面就貼呢隻有黏性嘅錫紙，到時我哋望到嘅燈效呢，就唔係直接望住粒 LED 燈嘅，啲紅光呢就會打落呢個8角錐體上面嘅。到時啲光源就唔會咁集中啦，可以打散一啲，自然啲。呢個就係燈盤嘅外觀啦。先破壞後建設，有咩擋住你呢？就遇神殺神，遇佛殺佛，鏟晒佢就得噶啦。入邊竟然有寫影月2個字，不過好明顯佢哋兩個腰帶都只係唔同色嘅啫，個餡都係一樣嘅。反光結構嗰個尺寸冇問題，就可以繼續啦。最緊要都係要放得落嘅啫，撐少少頂住嗰啲呢，就用打毛筆鏟晒佢。重新編寫過一個程式俾佢，原來燒錄喺呢一塊咁細嘅晶片入邊。其實我都係自學半桶水嘅啫，我識用嘅晶片呢都好有限嘅。為咗方便我燒錄晶片呢，我就自己砌咗一個燒錄器嘅，就係針對幾款我自己常用嘅晶片嘅。燒錄完成，睇睇個效果先，搞掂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除咗改善佢嘅燈效之外呢，咁我就會加埋聲音嘅。睇睇我手頭上嘅喇叭先，咁右邊嗰2款好明顯就放唔落噶啦，就喺剩低呢3款入邊揀一隻放落去，測試一下個音質先。就算係同一個程式呢，用3個喇叭呢出嚟嘅聲音都係唔一樣嘅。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啦？我就覺得最右邊嗰款呢個聲量就比較滿意一啲嘅。後邊就鑽定幾個窿用嚟透聲嘅，然後呢，就係將呢啲細細粒嘅 LED 燈呢串連埋一齊，度好晒佢哋大概嘅距離先。預太長嘅話，到時啲線呢就好難塞噶啦；預得太悶呢，你又會做嘢做得好辛苦。
頭先講過啦，紅色嘅 LED 燈呢，用3伏電池對佢嚟講都太大啦，咁就要接翻個電阻俾佢嘅。要焊接嘅地方呢，都預先點啲石上去先。貼片式嘅 LED 燈上面就有一個三角形嘅符號，用嚟代表佢嘅正負極嘅。你可以咁樣去記啦，電子由正極流向負極，咁所以呢，呢個箭嘴嘅方向呢，就可以代表咗呢大嗰一邊呢，就係代表正極嘅，箭嘴指住細嗰一邊呢，就係代表負極啦。跟住就係接線啦，因為空間有限，咁我哋就用唔到包膠線嘅，我哋就使用漆皮線啦。顧名思義啦，表面呢就有一層漆油包住嘅，以防佢短路，所以接線嘅位置呢，就先要磨走佢啦。咁就焊咗一條燈帶出嚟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將盞燈圍翻做圓形，所有正極呢就接翻去晶片上面。接觸面咁細呢就好易斷嘅，自己小心啲啦。大功告成，佢就係妖。再將啲燈呢固定翻個燈盤上面，咁我就用 UV 膠嘅，因為呢 UV 膠就比較透明啦，我就怕用 AA 膠佢發白嘅話呢就會影響個透光性啦。黐好晒呢，就稍為整理下啲線先，唔係亂七八糟呢，一陣間就好難安裝噶啦。小心啲將所有零件塞翻晒入個機殼入邊。原廠冇上色嗰啲位我就自己油翻。咁因為我都係粗玩嘅，我都真係會當鎖匙扣掛起身嘅，我就用油性油就冇咁容易甩色啦。簡單滲翻啲線俾佢。左下角嗰粒藍色燈仔，我先油咗個銀色打底，然後喺 UV 油入邊滲一啲透明藍，再點翻上去做翻一盞燈嘅效果。右上角嗰盞燈呢，間廠就冇上色嘅，我自己就懶得噴啦。我就用透明油啦，幫啲 UV 膠掩飾之後呢，就會搽翻喺個燈罩後面，喺盞燈後面呢，就做翻一個球形嘅面積出嚟，做成一個放大鏡嘅效果，咁就可以放大嗰粒燈仔嘅燈源，就唔會得一點啦。固化完呢一層之後呢，我哋再喺 UV 膠入邊呢加咗少少白色，做成一個半透明嘅乳白狀態，薄塗一層上去，就好似影相打燈嘅柔光罩一樣，令啲光呢可以柔和啲嘅。避免啲唔同顏色嘅燈撈埋一齊，我就喺附近油咗黑色，跟原著油翻個黑框俾佢。咁但因為我都掛起身粗用，就唔敢油咁出，冇咁易刮花嘛。呢個設計呢，我哋就唔係直接望住 LED 燈嘅燈光嘅，而係將個 LED 呢隱藏喺呢環形嘅周邊，照落去上面八角錐體嘅三角形面積上面。咁我哋見到呢，就係一個發光嘅面，而唔係一點啦。呢一種投射方式呢，喺我之前呢一條片做1:1腰帶嘅時候呢，都有採用到嘅。而當時呢一條腰帶呢，我係用咗13盞燈嘅。想重溫呢，可以撳翻右上角呢一度嘅，放翻個反光燈罩上去先，再加多個電子時卡功能先。因為我屋企嗰張呢就係加密卡嚟嘅，無法複製，我直接爆開佢剪嗰粒晶片出嚟移植落去。其實剪完出嚟呢，就要自己重建翻個線圈俾佢嘅，但係我自己好白痴，唔小心鏟咗條片，唯有大家自己腦補啦吓。本來我諗住呢，每次拍卡嘅時候呢，都會啟動呢個變身效果，但如果有鄰居同我同 lift 嘅時候，我又覺得好滋擾，所以放棄咗。搞掂晒，砌翻晒個外殼佢。大功告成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睇翻之前個效果，咁大個紅色面呢，其實得中間一粒紅色點嘅啫。改裝完就有一個旋轉式嘅燈效，閃爍區域呢都有充分咁樣利用嘅。右上角嗰兩盞紅綠燈呢，都識得輪流咁樣閃嘅，亦都加咗變身音效啦。上色方面呢，都做翻晒啲細節啦。重溫一下個效果先。停先，之後我就會隨身攜帶，隨時變身燃起我嘅熱血啊！講住咁多先。嚟緊呢，我都有好多得意嘅諗法或者係無聊嘅諗法呢，諗住同大家分享嘅。嗱，如果你再有興趣繼續睇嘅話呢，咁啊歡迎俾我知道啊，等我有動力去拍更多嘅片俾大家睇嘅。嗱，方法呢都係留言、撳 like、分享呢啲老套嘢啦。唔想錯過其他製作過程嘅話呢，就記得撳訂閱啦。下次見。